你睇清楚未？口唔口肉？口唔口肉？冇錯，呢個係野嘅烏天麻，係烏天麻嚇。我哋之前買嘅野嘅烏天麻咧，有啲咧係咪縮埋晒一嚿嚿嘅，冇咁靚嘅，係唔係？係。咁你有冇見過我呢一盒烏天麻咧？佢係精品烏天麻，有冇見到？隻隻咁大隻，隻隻咁靚嘅。有冇人經常頭痛嘅？有冇經常有頭風嘅？有冇人生過細佬哥嘅？有冇？我哋係半斤定係一斤啊？半斤。半斤啊？呢度半斤定係一斤嚟啊？幫我稱稱佢。佢呢度係一斤，佢呢度係一斤。半斤有幾多隻啊？你幫我數數。呢啲咁大隻嘅，你攞個盤過嚟，攞個盤過嚟啦。6000多嘅啫嘛。快啲。6隻。嗱，我哋半斤6隻。大概6隻啊。嗱，半斤大概6隻，幾錢一隻？幾錢一斤？199蚊半斤。一斤呢？一斤咪乘2咯。乘2幾錢398咯。398蚊。你哋如果有券嘅，有冇申請？我睇下佢有冇連接，我未知啊。如果你哋有券嘅，你可以買嚇；冇券嘅，你買半斤，因為我唔多，得6份，隻隻都咁大隻嘅，野嘅。隻隻都咁大隻嘅，有啊，可以用券。我暫時可以攞到100可以用。大概有8斤左右，留2斤嘅空心。你哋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嘅你出聲。頭痛嘅，頭痛嘅，你知唔知道我哋呢個係小草怕天麻嗰個小草怕天麻咧？佢個天麻含量咧有幾多啊？天麻素1.13含量啊，係其他啲地方嘅幾多倍啊？2.1倍、4.1倍，唔使講啦啩。含量高，我未曾見過咁大隻㗎，喺邊度發貨？在這裡發貨雲南發貨，雲南雲南發貨，喺雲南發貨，在這裡發貨不可以嗎？在浙江發貨可以嗎？如果你喺浙江發貨，就要喺雲南嗰度發過嚟，再喺呢度發出去。但係我要確保佢隻隻都咁靚嘅喎，確保的喎。在雲南發貨，你要確保這麼好的。可以嗎？可以啊。你哋睇唔睇得到？我哋或者係攞到翻過嚟浙江發貨，或者係喺雲南發貨，但係我得6斤咋，因為佢野嘅，我未曾見過咁靚㗎個質量嚇，你睇到未？我已經跟人咗說明啦，我要這樣的哈。佢拍2先可以減券啊！就大致你看到這個東西嘛？對。可以嗎？可以。我要這樣的，我告訴你哦，可以嗎？可以嗎？幫我上。好，你要數量填2啊！你可以買1斤嘅，你有條件嘅。1斤嘅話數量填2啊。係填2。填2嘅話可以減。我同你講，你可以買半斤6隻左右，6隻為咗幾錢？幫我取。6隻嘅話199除落33。嗱，30零蚊一隻，你食1隻可以好過人哋食3隻嘅添啊！經常個頭唔舒服嘅，藥食同源啊。係。經常唔舒服嘅，未曾見過咁靚啊！但係我按以前嗰個價格㗎咋嚇。按以前嗰個價格賣俾你哋嘅就係嗰個烏天麻，經常個頭好暈嘅，經常啲手麻、腳乜嘢麻嘅，經常瞓得唔好嘅，我哋天麻煲魚頭，天麻煲乜嘢魚頭啊？天麻直接燉魚頭湯啦，或者燉豬腦。天麻川芎燉魚頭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點樣去食啊？洗咗佢，蒸咗佢，然之後切片攞嚟燉天麻。